者咧，有啲都係藝人嚟噶嘛，你識佢哋嘅其實有啲即係姚安娜同埋鄭子豪、劉威煌啊咁樣嗰啲。我自己就冇乜社交生活嘅，係啊，所以我就唔係話太認識佢哋嚇。咁咧其實都幾好嘅，即係唔係太認識佢哋嚇。但我知佢哋係邊個，不過即係私底下我就唔認識佢哋啦。咁好似係得一個。你會唔會係啲好惡嘅評判啦？定係？唉，我邊識？你覺得我會唔會識惡啊？唔知啊！你對音樂有要求噶嘛？咁唔係叫惡噶嘛？咁係叫有要求啫。咁但係我覺得，譬如今日100強揀50個出嚟，我基本上就唔會好仔細地去要求啲乜嘢。最主要我覺得佢哋係適唔適合唱歌啦，佢個聲底適唔適合唱歌啦，同埋佢嘅感情方面表唔表達到啦，即係咪一個善於表達感情嘅人咧？咁呢啲即係做歌手都係好緊要噶嘛，識得表達感情係嘛？佢把聲有冇感情，同埋個聲底靚唔靚？同埋佢自己識唔識得唱歌啊，識唔識運氣啊，即係用氣啊咁樣樣。同埋喺個舞台上面，佢哋即係嗰個表演欲啊，嗰樣嘢，即係都好需要。一企喺度就有壓台感啊。咁呢啲咯，呢啲咁我就相信，當然啦，唔係話今日我可以要求晒所有呢啲嘢出現，但係因為呢個比賽都一路咁一路落去做到年尾咁樣咁。就最重要嘅就係佢哋有進步啦嘛，同埋佢哋可以突破到自己啊嘛，同埋有陣時好多人咧都以為你喺卡拉 OK 嗰度咧唱歌好聽就係叫做好聽，但係其實卡拉 OK 蒙蔽咗我哋好緊要，因為卡拉 OK 嘅 system 實在太好聽啦，嗰啲咩 reverb 啊，嗰啲 echo 啊，咁所以好多人都以為卡拉 OK 唱歌得咁就係叫得噶咯喎，咁唔係，咁你到個舞台上面咧，你就真係先至聽到嗰個真正嘅自己嘅聲音，真正各方面嘅 sound system 啊，啲音響啊，嗰啲配合晒啊，係咪真係嗰回事啊？咁樣。你知唔知有冇參賽者揀你啲歌啊？我唔知。哦。我舊年我就有睇翻。着數啲定係挑戰啊？其實我諗咧係可能會減100分，因為我自己太熟悉隻歌咧。咁我就會可能即係有得比較啊嘛，咁我就會或者我慣咗我自己，應該係咁嘅喎，咁佢又唔係咁，除非佢唱到另外一個風格，我覺得話俾到我一個話都好大嘅咩啊，嗰啲叫做 inspiration 係咩啊，即係好大嘅 inspiration， 即係話咦可以咁唱隻歌都好好聽喎，咁樣嗰種咯。因為得喎，咁教到我嘢點啊？咁啊呢個簡直就 double 分添啊！係啊。之前話有啲參賽者咧，即係走音都照入圍啦。係。如果喺今次即係比賽走音得唔得？唔係啊，因為佢哋最初，我覺得係 OK 嘅我自己，即係你起碼呢個100接因為佢哋上台經驗唔多，咁好多時候真係有陣時佢個又緊張，咁緊張咁個時候就有機會走音㗎啦。係啊。